啦係一個好典型嘅粵劇口號啊！即係尤其是啲武場出嚟嘅時候咧，嗰啲將軍啊、英雄啊出嚟咧就嘩啦啦咁出嚟嘅，咁所以咧就好有粵劇嘅特色嘅。喺1986年嘅時候咧，我哋喺香港有一個國際布萊希特節，咁我當時喺香港演藝學院，咁所以我就負責咧導一出布萊希特節嘅嗰時候嘅參節嘅一個作品啦。嗰個戲咧其實係講緊一個德國入侵法國嘅時候，咁有一個鄉村嘅女仔咧，就一個小女工啦，佢自己就幻想自己聖女貞德對抗德國入侵。嗰個時候咧，我就將佢改編咗成一個中國嘅故仔，就係抗日戰爭故仔啦。咁就而嗰個細路女咧，改咗佢做幻想自己係楊家將入邊嘅楊排風，楊排風，壯志陳松元，陳松元。楊排風係一個好出名嘅柴火丫頭，好細個嘅，但係好勇敢嘅女英雄。佢係想救國啦，個效果好好，得到好多人嘅讚賞，同埋尤其是德國啲專家咧，認為我哋個戲咧真正帶出布萊希特一種嘅特質出嚟。咁所以我一直覺得呢個戲咧好特別啊！咁所以今次我哋賽馬會毛俊輝劇藝研創計劃嘅時候咧，其中一個項目咧，我哋選擇咗做呢個戲再改編啦，就成為阿西的跨啦啦救國夢啦。唔係所有戲都好適合做跨界嘅一種探索嘅，但係呢個布萊希特咧就唔同啦。布萊希特嘅戲咧係唔係用一種寫實主義去演繹嘅？咁同埋咧，佢因為佢自己曾經喺莫斯科睇過梅蘭芳先生嘅演出，驚為天人啊！咁布萊希特特別欣賞，就話中國嘅戲曲咧其實係好有特色。係將嗰個戲劇嘅效果咧突顯咗出嚟。咁但係當時你可以想像到佢點欣賞都好啦，佢有呢個諗法都好啦，其實佢冇得繼續探索嘅，因為始終同中國係距離好遠啊。所以其實今日我哋喺身為香港嘅中國人，尤其是好似我自己本身好幸運，有喺中西戲劇都有一個好多嘅積累咗嘅經驗又好研究又好。我係應該去探索呢樣嘢嘅。今次咧，因為係一個研創計劃啦，其實個主要個資源咧都唔係擺喺做製作嘅，但係我哋又覺得有責任對觀眾係有個責任咧，將我哋揾到嘅嘢咧，盡量有可能咧介紹俾觀眾睇到。我要多謝我哋嘅創作團隊，包括舞台設計、燈光設計、服裝設計、音響設計，包括我哋嘅音樂啦，啲設計師啦，其實係我多年嘅拍檔嚟嘅，所以佢哋好了解，佢哋亦識得喺一個有限嘅資源下邊，盡量提供到一個設計出嚟。我舉一個例，好多人以為我哋嘅戲服裝咧就係傳統戲曲啫，其實唔係㗎。一嚟我哋做唔起傳統戲曲，好貴好貴嘅。我哋嘅設計師譚嘉賢咧，佢就話我用另外一個思維去設計，嗰個 shape 係戲曲嘅，但係入邊嘅設計咧，佢係用剪畫嗰啲圖案嚟設計嘅，係唔係傳統嘅，但係又符合戲曲嘅嗰個調子啊！嗰啲衫上邊嘅圖案咧係印上去嘅，係用嗰個剪畫嘅 pattern 去嘅。舞台設計好似好簡單，咁我好開心聽到有觀眾話俾我知，原來佢覺得初覺得咦個景就係咁嘅啦，但係當喺去到夢境嘅時候咧，通過燈光嘅轉變咧，係令到佢覺得佢都入咗夢境喎，佢都覺得係有變化喎，佢唔覺得嗰個就係現實嘅空間喎。咁呢啲全部都係嗰啲設計師嘅心思，佢哋嘅藝術上嘅一啲嘅選擇幫我去做啦。今次嘅化妝好考究，好考功夫啊！點解咁講咧？我唔改得妝嘅，我係一定要喺現代嘅現實嘅戲入邊咧，係用一個妝咧，同時到戲曲嘅時候咧，都要用嗰個妝嘅。但係你知兩種妝係個效果係好唔同噶嘛？咁所以咧，我哋要化一個現實嘅妝，但係有戲曲嘅色彩喺入邊，戲曲嘅特色入邊。我哋香港有一個好出名嘅化妝師，係好有資深嘅化妝師，叫陳明朗先生。佢而家移咗民
但係佢知道我做呢個計劃咧，佢話我知道你想試嘢，我知道你喺度探索緊啲嘢。你如果化妝你用到我咧，我都要想去同你一齊去探索。佢喺我哋演出期間3日咧，佢 Zoom 係睇住4個化妝師點樣化妝，其實係一個突破嚟嘅。好大膽講，我哋冇咩人試過喺一個戲入邊咧，係所謂時裝同埋戲曲嘅裝咧，係一齊可以做。咁出嚟嘅效果咧，我係好滿意嘅。